度唔係中山，唔係三鄉，唔係坦洲，而係我哋珠海斗門。睇下呢個139平方，1500尺，做到4房嘅，首期10萬蚊就可以上車。望出去呢個大陽台嗰度望出去呢，就係我哋個河景，喺呢度度假露營非常之舒服噶，可以睇我哋個大廳6.7米嘅大廳，非常之開闊噶。再過嚟睇下我哋嘅入戶花園，呢度呢係2梯2戶嘅，呢度可以做獨立一戶嘅，可以擺啲嘢喺呢度都冇問題嘅。跟住呢入戶門嗰度呢，做咗一排噶鞋櫃喺呢度，呢度呢係我哋嘅餐廳嘅位置，擺6人台呢，做到非常之舒服，可以做到南北通透個戶型嘅。再睇埋我哋個老人房，老人房呢度望出去呢，可以睇河景，非常之舒服噶啊！空間客廳嘅空間非常之大，而且呢個小區呢，佢有直通巴士可以到香港嘅。再過嚟睇下我哋個廚房，廚房個採光呢係好 OK 嘅，而且呢非常之大啊，3-4個人煮飯都冇問題嘅。呢度呢係我哋乾濕分明嗰個公共衛生間，旁邊呢度呢係其中一間房嚟嘅，其中一間房。再過嚟對面呢度呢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空間係非常之大噶嚇，可以做到個衣帽間，而且270度嘅一個飄窗嘅位置，非常之靚，睇河景，非常之舒服啊！月供嘅話呢，只需要5000幾蚊就可以攞低啦。對呢套房感興趣呢，可以左下角嗰度滴我啊！拜拜。